嘅？你有見我地拖粒㗎？做咩啊，Bill？你捐咗過去嘅？佢想喺我嗰度過窿㗎，好搞笑老公。你睇下佢揾窿捐，我而家影得佢好辛苦。咩咩啊？耶耶唔着拖鞋喎，咁點算啊？哎呀，好可愛啊！邊個細蚊女咁白雪雪咁靚女㗎嚇？白雪雪，佢扮得好快喎，佢塊面扮得好快。我係人妖。佢塊面扮得好快，係嘛？你手唔係扮得好快，你仲好大個印喺度，係嘛？但塊面扮得快。話俾你聽，好粗喎。好做唔使啊，得啦。試啊！食多太陽晚晚嘅要我帶佢落街，朝頭早11點幾又係好曬。4點鐘嗰時就唔好落去啦，東江4點鐘你又唔好。但係啲僆仔全部係喺呢個時候來玩，我喺6點鐘走都整晒。係啊，通常4點。我翻屋企食飯啊嘛，係要煮飯。